What is this？應該個收銀機嗱，例如你要收呢度有錢，唔係啊，你要收幾錢啊？咁你喺度慳到嗰個位，跟住收人錢，跟住唔知點樣一拱應該有飛出㗎，有咩就 feature 啊？即係收據咁嘅嘢咯。我覺得係最正係呢個唱片機點歌，超正！哇！裏面超級多。有咩揾車？古老車、古董？有咩揾古董車牌？係喎，過咗啦，前面嗰4日。係咪啊？係啊。其實呢啲揾完之後，可唔可以登記翻掛上架車？梗唔得啦，你熟唔得㗎。梗唔得啦。啊呢個，哇！哇！呢個堅，喂，呢個真係掂喎，擺喺車尾嗰度。好啊！喂，呢個真係值得買喎。好啊，請嚇！好啊，買。 83、85、84、86。如果佢 work 嘅話，可唔可以坐到我？梗係得啦，佢係咁上上落落，上上落落。我諗佢裏面嗰啲齒輪都應該。好靚啊！佢保養得好好。真皮嚟㗎。保養得好好。嚇真皮？啊！唔知啊，你唔識分，你識分。你摸下真嘅應該。呢度可以摸。唔係啊，有呢啲紋啊？唔係啊，去到咁多年咧，佢冇裂咧，佢都應該係真皮嚟㗎啦，真皮嚟㗎。係啊，做得好靚嚿嘢。呢個一定假。呢個係假嘅。但係佢個樣好卡。哇！就係嗰啲人咧，就係講火車就以前嘅行李箱，冇錯，係好 Q 重。哇！呢個超大啊！哦，係佢哋嘅。Hang on, I'm gonna put back my phone。 thank you so much。如果話你唔要，要唔要啊？有車飛啊！有車飛啊！嗯，好啊。刪咗㗎。唔俾入。你知我哋嚟嗰啲刪咗㗎，老婆，你記唔記得啊？可能因為我哋嗰陣仲係冬天，未係真係旅遊季。嗰架車行緊，你見到？你見到我哋呀This is you. 誒， 緊急電話。 Really? Excuse me. They just gave us the tickets. 哦喂喂，掀開啦！可以咁樣。呢度。There we are, there's one for you too. Thank you so much。 You're welcome. 你唔係攞咗？ Where are you 唔 from? 知啊， Your stock market's doing better than everybody. I watch CGTN. Betcha. 打開咗就係咁樣㗎，見到。
啲掛衫都貴。嚇，咁個櫃桶，我唔可以掂個櫃桶。咁個櫃桶，哇好 Q 重咯！呢個嘢梗係重啦。如果唔係點解佢咁大個箱啫？佢根本就係將個衣櫃搬咗出街。係咯。嗱呢啲就應該搬到我。誒電影情節咧，成日都會有條人咧喺度企喺度，喺度同個對面個主角喺度講嘢咯。跟住跳車，係咯，跟住咧呢個咧一定會甩軌嘅。係呢頭問有冇嗰頭有火車啦？有